饒恕的門徒。係主耶穌教導門徒饒恕嘅呢個功課。我哋嚟睇呢段嘅經文。我哋呢個馬太福音18章21到35節。我哋一齊嚟睇下。那時彼得進前來對耶穌說：主啊，我弟兄得罪我，我當饒恕他幾次呢？到7次可以嗎？耶穌說：我對你說，不是到7次，乃是到70個7次。天國好像一個王要和他人算賬，才算的時候，有人帶了一個欠1萬他連得的來，因為他沒有什麼想還的之物。主人吩咐把他和他妻子兒女並一切所有的都賣了償還。那僕人就伏拜他說：主啊，寬容我，將來我都要還清。那僕人的主人就動了慈心，把他釋放了，並且免了他的債。那僕人出來遇見他的一個同伴欠他10兩銀子，便抽着他插住他的喉嚨說：你把所欠的還我。他的同伴就央求他說：寬容我吧，將來我必還你。他不肯，竟去把他下在監裏，等他還了所欠的債。眾同伴看見他所作的事，就甚憂愁，去把這事都告訴了主人。於是主人就叫了他來，對他說：你這惡奴才，我因你懇求，就把你一切所欠的都免了。你不應當憐恤你的同伴，像我憐恤你嗎？主人就大怒，把他交與掌刑的，等他還清了所欠的債。你們各人若不從心裏饒恕你的弟兄，我天父也要這樣的待你們了。我哋再次嘅禱告交託俾主。親愛嘅主，我哋感謝你，感謝你帶俾我哋上半場能夠嚟到你跟前嚟紀念，藉着領受主嘅餅同杯，紀念主你嘅恩典。我哋何等嘅一個人能夠蒙恩得救，從罪人嘅身份變為義人嘅身份，呢個係主你莫大嘅恩典。你擔當咗我哋嘅罪債，你還清了我哋嘅罪債，使我哋能夠成為一個欠債嘅人，成為一個自由嘅人。我哋感謝你，我哋從罪人變為義人，呢一切都係主你嘅赦免你嘅接納。我哋感謝你，求主讓我哋都能夠將主我哋領受主恩典嘅呢個嘅經驗，能夠不斷嘅重複嚟傳揚，嚟能夠見到喺其他嘅人身上同樣發生咁嘅一個嘅改變，咁嘅一個嘅經歷，呢個經歷能夠不斷嘅重複。我哋感謝你，求主你帶領我們能夠體貼主你嘅心意，能夠作一個主你所要嘅門徒，一個饒恕嘅門徒。因為每一個人都需要主嘅饒恕，每一個人都需要彼此嘅饒恕。我哋感謝你，我哋將以下嘅時間恭敬嘅交託，奉主耶穌得勝嘅名求。我哋你有冇睇過咁嘅一個廣告啊？Don't leave home without it 就是冇忘了帶他出門。呢個係一個嘅信用卡啦，美國美國運通係咪American Express 嘅一個嘅信用卡嘅一個嘅廣告詞就係講你唔好忘記帶他出門如果你忘記咗就好麻煩其實呢個係一個廣告詞但係咧我就
覺得有一個嘢有一件嘢一件事嘅，你都係唔好忘記帶他出門嘅，就係咩咧？就係帶饒恕出門啊！你隨時都要用得上饒恕啊！如果你唔記得咗帶饒恕出門咧，否則咧你就會點啊？帶翻嚟嘅係千瘡百孔啊！我讀神學嗰陣時咧，我班上有一個同學咧，佢好有趣嘅喎，佢嗰個口袋嗰度咧，又放一個卡啊，嗰個卡嗰度佢又寫咗幾個字喺嗰度你唔使講對唔住啦，我已經饒恕咗你啦，你就放喺度喎。啲咩啲人無端無事，忽然之間咁樣攞出嚟俾我睇啊，俾其他人咁睇我哋都一頭霧水啊！佢係一個嘅開玩笑啦嚇，你講你唔使抱歉啦我已經饒恕咗你啦所以就俾我諗起咗真嘅呢個係一個玩笑嘅啫佢哋解下門咁樣第一，我覺得咧喺我哋人生呢個道路上，我哋遇到嘅好多嘢好多事好多人我哋真係好需要帶着呢個嘅饒恕出門，因為我哋同咩我哋唔係同一群嘅天使一齊我哋係同一群嘅罪人一齊當然有啲係得救咗啦有啲咧仲未得救嘅喎，但係咧仲係有一個罪人嘅嗰個救人仲喺度，就算係弟兄姊妹我哋身上仲有嗰個救人咧喺我哋嘅身上，所以我哋要每一日咧我哋要脫去舊人穿上呢個新人。好嗱，饒恕不等於赦罪赦罪只有神能夠做嘅啫。但係咧，我哋能夠做嘅係咩咧？係饒恕，呢個係我哋能夠做嘅，呢個亦係主耶穌要我哋做嘅。主耶穌講我哋天父已經饒恕咗我哋，我哋要饒恕人。如果我哋不饒恕人咧，天父我哋就得唔到神天父嘅饒恕啊！饒恕係咩嘢咧？係為咗將來只有我哋唔好因為懷恨係對自己唔放過係對自己唔好嘅啫，遺憾饒恕啲時候，我哋唔要我哋嘅，我哋嘅過去可能俾傷害咗啦，但我哋唔好將我哋嘅將來都承受嗰個過去嘅受傷嘅嗰個嘅延續落去所以饒恕係為了將來，還有我哋還有一個美好嘅幸福嘅將來嘅一個可能性，唔好扼殺咗佢你話如果我哋唔饒恕咧，我哋喺呢個嘅將來咧都會受呢個過去嘅呢個嘅傷害繼續傷害所以喺馬太福音6章14到15節講到你們饒恕人的過犯，你們的天父也必饒恕你們的過犯；你們不饒恕人的過犯，你們的天父也必不饒恕你們的過犯。耶穌教導門徒饒恕喺呢一個經文嘅背景咧，就係呢個背景喺18章嘅15節到20節嗰度，耶穌講到教會嘅紀律方面即係講我哋要點樣處理弟兄得罪的事我哋要點樣嘅嚟處理彼此之間。但係彼得佢就聽咗之後咧，佢就問耶穌呢個嘅問題啦：倘若你的弟兄得罪你，一個繼續呢個嘅話題因為喺嗰個15節到20節嗰度係講到，倘若你個弟兄得罪咗你應該點樣？所以係繼續呢個嘅問題就係問咗更加嘅實際嘅一個問題就係饒恕的上限係幾多？啲人要饒恕幾次先至得咧？幾次先至夠？彼得咧佢就話7次夠唔夠點解講7次咧？因為當時猶太拉比嘅傳統咧，佢哋上說話要饒恕3次就夠噶啦如果一個人得罪咗你你饒恕1次、2次、3次已經好好噶啦。如果3次咗就 OK 噶啦。第4次咧就以眼還眼以眼還眼就道德你點樣報仇都得噶啦都冇問題噶啦。呢個係拉比猶太人嘅教導拉比嘅傳統教導。彼得咧就將呢個嘅
提升到7次，已經係好好㗎啦。佢即係話哇，拉比嘅教導係3次，家下咧我話7次夠唔夠啊？應該係得到耶穌嘅誇獎啊！乖啊！如果係細蚊仔話乖仔乖仔啊，真係好乖㗎啦。7次咯喎，仲呢個嘅要求咧，呢個道德嘅標準仲高過拉比喎，所以係已經覺得自己係好夠寬恕㗎啦，已經好夠㗎啦，因為7係一個好完全嘅一個數目字啊，啲講已經好好㗎啦。其實係真嘅，彼得嘅呢個嘅講法咧，喺外邦人咧，啲喺個社會上咧，真係好好啊！有啲人咧一次就係原諒一次嘅，第二次就冇得原諒噶啦只有1次冇2次嘅喎彼得係有7次添已經係好好噶啦點知咧你得到嘅反應咧，耶穌直接嘅回答顛覆咗呢個嘅幾多次呢個嘅問題。唔係7次，乃是幾個70個7次。呢個係一個翻譯啦。呢個77譯本咧有另外一個翻譯係翻譯77次。有不論係70個7次咧，或係77次咧都唔係問題因為呢個唔係呢個個算數，唔係一個呢個數字嘅問題唔係數字嘅題，唔係量啲嘢唔係幾多次嘅問題神要我哋嘅係咩係忘記如果係忘記嘅話，不論幾多次啦所以呢個係一個真心饒恕，不再紀念所以不再紀念呢個紀念真係不再計算你唔好計如果你好多人咧去饒恕，但係去計過1次2次計，所以有一次鬧交嗰陣時，全部白翻全部講翻晒出嚟幾多次都好清楚其實啲事你一字記字咧，你係一字啲事冇放下對自己係唔好嘅所以呢個係真心嘅饒恕，不再紀念。只要對方係真心嘅悔改，佢係真心如果你能夠確定佢唔係真心咁樣，你冇所謂饒恕啦但係如果佢係真心嘅悔改嘅話，門徒就當繼續嘅饒恕。呢個係真係神係點樣對我哋就係咁啦。雖然我哋講我哋信咗主但係我哋仲係會犯錯。但係每一次嘅犯錯，如果神俾我同我哋計數嘅話俾你7次機會我哋每一個人能夠活噶你有冇為着同一個嘅錯誤認罪咗又認罪，認罪又認罪咧？我哋時常都有比如講你立志一年要讀聖經1遍一遍但係一年咁過，你一年你出埃及記都未出到都未出到嚟係咪仲喺嗰個伊甸園嗰度喺園中你仲喺一個花園中伊甸園中就喺嗰度氹轉喺嗰度所以有時認罪1月立志12月認罪係咪1年係咁，第2年係咁7年咧7次咯咁我哋冇法存在啦。神冇計我哋嘅呢個嘅幾多次，神係點神講唔記得，完全唔記得我哋嘅過犯，因為神冇同我哋計但係神要嘅每一次如果我哋要認真但係神都知道我哋有軟弱，但係要認真嘅嚟悔改嚟認罪。所以呢個點解講70個7次，話係有一個翻譯係77次其實77次有嗰個嘅背景，有一個由來有一個由來。呢個77嘅饒恕耶穌用呢個77饒恕，如果係咁翻譯77饒恕係對比嗰個一個77倍嘅報復嚟對應呢個係呢個喺創世紀4章24節拉麥的歌呢個嘅歌中咧，又體現咗嗰個人咧犯罪後嗰個暴力嘅升級呢個升級到呢度喺嗰個經文約撒皆人的遭報7倍7倍所以彼得講我饒恕7倍啱啱好啱啱夠數
但係咧講撒拉麥嘅必遭報77倍。哇！呢種如果你殺咗佢一個人，佢要殺你77個人啊！哇！真係滅九族啊！滅幾多族啊？77喎，幾多個家庭啊？77係咪先？所以咧所以彼得講係7次啱啱好夠呢個7倍啊！呢個數，但係耶穌講77，話係另外一個翻譯係70個7啦。但係即係有嗰個嘅對應啊，啲嘢講對應。人嘅仇恨咧，可以去到咁嘅殘暴啊，嗰個暴力啊，嗰個暴力所以喺嗰陣時拉麥嗰陣時咧，就已經體現咗出嚟人嘅暴力嗰個報復。大多數係有過無不及嘅嚇，有過咗龍嘅人嘅報仇係時常係過咗龍嘅，超過嘅所以有時候聽啲人嘈交嗰陣時講殺你全家，殺你全家我都冇殺過你一個人，你殺我全家咁啊，係咪先？所以咧，人嘅暴力佢個升級，但係咧，我哋嘅喺基督裏咧，我哋嘅升級係咩？係愛，我哋嘅升級係饒恕，我哋嘅升級係另外嘅所以因為神係用如此嘅嚟對待我們，所以拉麥咧係通過遠超過該隱的加倍嘅報復心理嚟誇耀自己嘅狂妄暴力有啲人係誇耀暴力嘅所以有啲人有時談判嗰陣時講我坐過監嘅，我打過鞭嘅，好似用呢個嚟好驕傲我嚟嚇人有一次我喺新山嗰度咧俾打劫但係冇成功啦，佢冇成功因為佢係嚇我嘅啫，佢嚇我，佢用個報紙咧包紙佢有條啲時意思啲嚟講係刀嚟㗎啦，用個報紙包住叫我俾佢錢喎，我睇下，快啲做啦，開咗車嚟做好在佢追上嚟好就係反映咗人咧佢哋用呢啲嚟以為驕傲所以反映了人嘅人性嘅殘暴嘅心理但係神咧就就係相反，神嘅饒恕用饒恕耶穌又講咗一個嘅例子一個故事一個例子，比喻嚟㗎一個巨債得面我哋嘅巨債呢個僕人咧就講到呢個僕人欠咗呢個主人好多1000萬銀子，一萬他連得1萬他連得就係1000萬銀子好犀利一他連咧等於1000個銀幣所以1萬咧就係1000萬。呢個價值咧係相當於一個勞工工作咧20年嘅薪酬佢就懇求主人就動了慈心，竟然全面全面喺實際上係冇啦。其實呢個係比喻神嘅對我哋嘅寬恕，神對我哋嘅寬恕係全面嘅。神對我哋嘅寬恕唔係寬恕一半留翻一半啲人清咗你一半嘅債，留翻一半嘅債，慢慢同你算賬，唔係神免我哋嘅債係全面嘅一係就冇赦免，一赦免就係全面咁噶神對我哋嘅罪債，我哋嘅罪債好大呢個1000萬等於我哋無論係點嘅一個罪人都好神都能夠赦免所以呢個係全面。神對我們的饒恕我們對神的罪債咧係天文數字我哋從細到老我哋所犯嘅罪好多好多好多，真係天文數字好似1000萬咁樣，1000萬嘅銀幣咁樣。但係因為基督在十字架上神就因憐憫就完全嘅赦免唔係赦免一半係完全嘅赦免但係咧，呢個人咧，呢個俾赦免嘅呢個僕人咧，
出到去咧就遇到另外一個僕人啊，同伴啊，另外一個僕人，另外一個僕人欠佢嘅即係10兩銀子嘅啫。呢個10兩銀子係差唔多係3個月嘅工錢啊，100日嘅工錢嘅啫。啊，但係咧佢就抽住佢個頸啊，哇揸住個頸就點啊要去還喎。但係呢個僕人咧欠10兩銀子嘅僕人咧，就用同樣嘅説話嚟求佢寬恕啊，點知咧佢就點啊唔寬恕一定要去還，如果唔還咧就點就下監所以就有人咧就報告幾個主人呢個好極其強烈的對比佢啱啱喺入邊咧領受咗10,000兩嘅赦免，但係咧出到門口嘅啫，又遇到同伴啦就不肯俾10兩嘅赦免，佢得到10,000兩嘅赦免，但係不肯俾10兩嘅赦免，呢個就係冇赦免嘅心冇赦免，所以結果係點啊？結果咧不饒恕嘅後果不饒恕嘅後果就係撤銷咗佢嘅赦免哇！至少呢個主人知咗之後就好震怒你隻惡奴才！我因你嘅懇求，就把你一切所欠的都赦免了。你不應該憐恤你的同伴嗎？像我憐恤你嗎？所以我哋已經係蒙恩得救嘅人啦所以我哋真係要將呢個蒙恩得救嘅咁嘅經歷咧彰顯出嚟咧，就係彰顯喺最基本嘅就係饒恕呢方面因為你係經歷咗俾神饒恕嘅人。我哋要饒恕任何人所以主人為何咁震怒咧？當主人佢點解？因為佢咁主人哇赦免我10,000兩但係我唔赦免人10兩啲事我當主人係傻瓜，你真係傻你赦免我10,000兩所以當神係傻瓜啦啲事，因為神咧嘅赦免係真係好唔值得啦所以就當主人係傻瓜啦。結果咧就係主人就把他交俾掌刑的，直到還清一切。其實咧係永遠不可能還清嘅。我哋嘅罪債，我哋本身係不能夠還清嘅。呢個10,000兩就係一個比喻嘅啫，啲講好多好多好多不論係幾多，我哋嘅罪債不論係幾多。只有神能夠幫我哋還清，只有神先能夠赦免我哋。若果神唔赦免，我哋本身係冇法子還清嘅，冇可能還清嘅所以唔係10,000兩嘅問題唔係個數字嘅問題。所以領受咗神嘅赦免，卻不肯饒恕別人的，表明咗咩表明咗就係從未真正領悟神赦罪之恩。恩典係咁，恩典係你對我哋領受咗恩典，我哋對恩典嘅領悟咧，唔係完全嘅啫。係當我哋去對人有恩啲施捨即係施出呢個恩典嘅時候，我哋先至對恩典有一個比較全面嘅了解。因為我哋本身領受並且付出主耶穌講我哋係白白領受，亦當點白嘅捨去即係呢個捨去係施捨俾其他人呢個嘅咁嘅呢個對恩典先至有比較完全嘅一個嘅領悟嘅體會。如果唔係咧，只有領受冇去捨去俾別人嘅話，我哋對恩典嘅領受咧，只係一半嘅啫好，所以喺呢個嘅主禱文入邊有都係，但係主禱文嘅講法係咩咧？免了我們的債，如同我們免了人的債所以主耶穌佢教導嘅主禱文咧，仲神饒恕我們係我哋點樣饒恕別人
所以因為點解咁講咧？因為神饒恕我們咧，我哋唔使懷疑，冇問題嘅。神饒恕我們，問題係我哋願意不願意饒恕別人啊。所以就饒恕我們，如同我們饒恕人啊。好，所以喺第35節啦，你們各人若不從心裏饒恕你的弟兄，我天父也這樣待你們。呢個心裏啊，好重要啲，從真心嘅呢個心裏嘅饒恕咧，就係唔不計不計過去嘅不計嗰個次數嘅，呢個從心入邊啊。所以俾饒恕的人咧，應當饒恕人。真正經歷神恩典的人，心會俾軟化即係感動軟化自然嘅流出憐憫出嚟。呢個憐憫從神而來嘅嚇，我哋就會憐憫別人。不肯饒恕的，說明咗我們對神的赦免的深度認知還好淺好淺嘅啫啊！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啊！呢個係耶穌教導門徒因為其他人點能夠體會到神嘅饒恕咧？就係藉着基督徒你饒恕，你嘅饒恕人先至會體會到睇感動到感受到神嘅嘅饒恕。我哋一齊低頭祈禱。愛我哋嘅主，我哋嘅神，我哋感謝你，感謝你今日嘅藉着呢段嘅經文提醒我哋嘅人際關係入邊要流露出神你嘅性情入邊嘅饒恕，你嘅性情嘅入邊嘅憐憫。求主你幫助我們，讓我們喺人與人之間人際關係嘅當中彰顯神你嘅神性，好叫人能夠體會到神嘅饒恕，你認識神。我哋感謝你，求你幫助我們能夠從我哋不饒恕嘅嗰種嘅捆綁嘅當中釋放出嚟，好叫我哋嘅將來不再受過去嘅傷害嚟影響，不讓過去嘅傷害成為我哋嘅包袱，讓我們能藉着饒恕嚟得到釋放，有力量去饒恕別人。我哋感謝你，我哋求主你繼續嘅你塑造我們，直到你心滿意足為止。奉主耶穌得勝嘅名。